而家會議開始，今次作戰英國你就做我嘅後援，奧地利你都係掩護我就得噶啦。至於俄羅斯，我就俾個重大任務你，就係負責支援我。我想問下呢，咁美國你會做啲咩啊？你呢個問題真係好到 point 啊！我梗係做 hero 啦。你食錯嘢啊！諗都唔使諗啊！呢啲咁白痴嘅作戰，我係唔會贊成咯。又係你啊！英國你真係好中意否定人哋㗎啫。我最想否定嘅根本就係你嘅存在啦！明明只係一班鄉下人喺度扮晒領袖，仲忘恩負義走去學人獨立，真係想知你個腦係咪全部用嚟裝晒漢堡包咯？咁我都有嘢想同你講咯。上次我去你度食嗰啲鬆餅真係超級難食啊！人哋好心整餅俾你食，你仲咁樣講？哇！原來係你親手整㗎，唔怪之得有地獄嘅味道咯。哇！佢哋攬埋一嚿，我突然間好有靈感啊！下次本同人有望啊！我要睇真啲先。俄羅斯，你一路開會都可以保持到笑容，真係好嘢喎！我只係中意見到大家好熱鬧咁樣啫嘛。我諗你都知噶啦，我住嗰度地方又大，成日落雪，又得我一個，所以好似你哋咁樣熱鬧一下，我都覺得唔錯啊。咁又係喎，你屋企都幾困苦噶嗬？而且過埋今次睇怕都冇乜機會再見到大家呢副表情噶啦。一諗到你班乸型，遲啲俾我捏住條頸，向我哋求饒個樣，我就已經忍唔住笑出嚟噶啦。哥哥 Becky。喺好耐之前，有一個制霸咗呢一片土地，並且得到一切財富嘅男人，佢就係羅馬帝國。但係某一日，佢突然間失去咗蹤影。以下接住落嚟嘅就係意大利同埋佢愉快嘅伙伴嘅故事啦。我明明而家同嗰個羅馬帝國嘅子孫打緊仗㗎，太奇怪啦！我竟然拎住支木棒，咬住條香腸，就越過咗邊界，咁輕易入侵到個國境，我都係第一次咯。我話時話，頭先就算立下眼見到個敵人，佢都慌失失咁閃咗去，真係點嘅？啊，唔得，我可以第二嘅。可能呢個係佢令我唔小心落答嘅奸計嚟。吓？點解喺啲咁嘅地方會有箱番茄嘅？我係番茄箱嘅妖精嚟嘅，我係嚟同你做朋友嘅，一齊玩啦！咦？入邊好似有人喎。番茄箱入邊點會有人喎？冇開啦！廿蚊車，你睇我啲內臟嚟做咩喎？好重啊！攞出嚟嘅啊！真面目啦！啊！講咩啦晒？對唔住啦，其實我唔係啲咩番茄妖精嚟噶，我咩都會做噶，唔好打我啊！我就係處男嚟噶，你拎我嚟打靶都冇咩樂趣噶。我就係同咁嘅人打緊仗，羅馬帝國嘅子孫唔應該係咁嘅款嘅。喂，我問你，你真係羅馬帝國嘅子孫係？咦，你識羅馬爺爺噶？我係佢孫啊！哎呀，我以為你係壞人嚟添，原來你都幾好傾嘅喎。呢條廢柴，我知啦，呢個係陷阱，佢扮個頹樣出嚟，等我鬆懈，真係唔簡單啊！我想同你做個，我係唔會俾你呃到嘅，你個 pasta 超痛。當時我根本冇諗到呢一個相遇會大大咁改變咗我嘅命運。Italia，雖然捉過一意大利翻嚟，但係佢除咗唱歌同埋傻笑之外，完全 hea 爆咯。你冇打算要偷走嘅咩？吓？點解要走啊？呢度又有飯食，又唔使打仗，我幾中意喺度啊！咁樣唔得咯。身為一個軍人，就算幾危險，你都應該搏命走出嚟啊嘛！啊！你睇下，原來道門冇鎖到噶，仲開住添。你有冇興趣試下逃走啊？唔該，同我掟佢翻意大利啊！時間又嚟到第二次世界大戰啦！得個，我係嚟同你結盟噶。唔好啊！我話你走啦，究竟你想點啊？我想同你做朋友啊！我哋結盟啦！我一直俾人支配住，好想要朋友啊！我覺得同德國你一定可以做好朋友嘅啫。我有難嘅時候，德國會嚟救我；到你有難嘅時候，我都會嚟幫你噶。我本身朋友唔多，不過有個朋友都唔錯啊！哈哈哈哈哈！是咁的，兩國結成咗同盟，不過德國嘅胃痛就自此有增無減啦。Italia，你係咪傻噶？好結唔結真係同意大利結盟？有好多原因嘅，
同伴呢家嘢越多越好啊嘛。呢啲嘢都要睇人嘅，就好似我哋而家傾緊偈咁，佢一定啊淨係識喺屋企整8期嘅啫。同埋啊，呢條底褲啊明明仲着得，點解要掉咗佢啊？哇！兩個男人拎住條底褲，太閃啦！呢個場面唔影唔得啊！呢度穿咗成個窿，仲點着啊？嘿，呢啲咁嘅窿仔，有乜好在意啊？你咁浪費，真係激死人啊！佢喐手亂緊第二個男人嘅愛心底底啊，好聞啊！居然俾呢種人幫我亂底底，真係唔甘心。你將就少少忍下咯。自從同我哋哋合併咗之後，呢條友仔又搬埋入嚟住。我明明未結婚，但係佢一啲都唔想翻屋企，佢仲要幫我亂底底，日日着住佢條溫暖牌底褲，我真係邊度都唔使去。我個胃有痛啦，今次真係多得意大利唔少啊！德國啊，頭先有人話請我食好好味嘅 pasta， 我咪跟住佢走咯。點知原來佢係 hamburger。哈哈，而家意大利喺我手上啦！好嘢喎，美國！等我打到佢將佢知道嘅嘢講晒出嚟為止。我咩都會講俾你知㗎。扯都唔好玩嘅，好，我去打佢先啦。哎呀，我整跌晒啲嘢。呢隻嘢點搞好啊？咦，我啱啱收到德國寄嚟嘅信，佢話叫我哋準備好食嘅飯餸、靚女同埋足球俾佢就得喎，仲話小心啲，綁得太緊佢會死翹翹喎。咁啊，喂啲嘢俾佢食先啦。哇，好難食啊！我喊俾你睇啊！乜真係咁難食？乜真係好難食咩？難食，難食，難食。佢哋話好煩啊，將我送翻嚟啦。Welcome home, Italia。德國救命啊！喂，唔好趁我唔喺度敲意大利個頭啊！喂，咪走啊你！再搞我嘅意大利，我捉到你變心形啦！哇，我嚟啦！切！喂，你個爛爛都走過嚟搞鬼！哈哈，捉到我，俾毫子你買包薯條又點啊？唉，理佢走一走啲。喂，你哋唔係個朋友嚟嘅咩？係就係嘅，不過見到佢咁嘅樣，我就真係忍唔住手啦。人呢個心就有股莫名其妙嘅衝動想打佢一身，我都唔知點解㗎。德國啊，我而家喺北非啊，我綁唔到鞋帶啊，而且英國仲要喺我隔離啊，救命啦！個衰鬼意大利總算有啲用啦，德意志 get。Good job，好，德國，快啲將你知道嘅嘢講晒出嚟。我咩都唔會講嘅。對唔住啊，唔好殺我啊，我咩都會講嘅。你咁樣敲問，我同事嘅生活相比，只不過係隔靴拗痕啫。啊，嗰人好 S 㗎，我喺佢屋企咧見到好多好勁嘅書同 DVD 㗎。最近咧，我仲無意中發現咗人同狗搞埋一堆嘅片添啊！意大利，我討厭你。哎呀，今日又俾人打到7個一皮添，痛。哼，不過我仲有絕招。你哋班人，快啲幫我全力詛咒德意志啊！詛咒，佢好快就會後悔。喲，英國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點解你會喺度啊？歡迎嚟到我個化妝鋪嘅。Bugsby's chair。好耐之前有個叫 Bugsby 嘅殺人犯，佢俾張凳迷住咗之後，一路坐住到死都冇再起過身。呢張凳據聞已經攞咗60幾條人命㗎啦。今日聯合國開會，嗰個多管閒事嘅美國，就算有幾勁都敵唔過呢張凳嘅。早晨啊，英國，你今日咁早嘅？咦？啲凳咁唔襟坐嘅？
Bugsby's Chair，係將坐上去嘅人送落地獄嘅詛咒之燈。